Hello，大家好，我係以經營管理簽證移居嚟日本即將3年嘅香港人，我叫阿 Sa。而家我喺日本嘅身份係負資產老闆娘。我亂咁起一個好似好貼切嘅 title 俾自己，原因係因為我上年2024年10月喺小樽呢一度簽咗呢間鋪嘅租約，正式追我夢寐以求嘅夢，就係喺日本開貓 cafe 啦。咁如果你有興趣知道我呢一間鋪喺未裝修前嘅樣咧，你可以睇翻我之前嘅 video 啦。今日講嘅係小樽貓 cafe 趣聞。就好似你聽的士佬講的士趣聞一樣，即係講故啦。但係今日所講嘅所有內容都係真實發生，真實喺呢一間貓 cafe 所見所聞。由我呢一個負資產老闆娘同大家講下真實日本貓 cafe 裡面會發生嘅趣聞。日本貓 cafe 趣聞1：服務性行業未龍。首先問一條問題，你唔使答我嘅，你心裡面有答案就得啦。有冇幫襯過101、泡泡浴，或者去過一啲要點名揀女女嘅鋪頭呢？你唔使答我，你自己有答案就 OK 啦。咁點解我咁問呢？其實咧，我係想問幫襯過或者有以上經驗嘅人啦嘅男士們啦，完事之後你哋走出門口係點噶？係咪好似我睇戲咁樣睇到嘅一樣呢？就係啲女士們咧就挨住個門邊就講：老細，你快啲再嚟啦，我等你啊！或者直接問個老細：你幾時再嚟啊？睇戲係咁樣噶嘛？老細，你下次幾時嚟啊？我會好掛住你噶。你哋有冇經歷過？係咪真係咁樣噶？而家我貓 cafe 咧超級服務性行業未龍，係點解咧？而家每日咧都有啲一個男士嚟嘅客人啦，有一個係嚟咗幾次嘅，3以上啦。咁你有幾次？每一次咧，佢喺門口咧，咁我哋門口要換鞋噶嘛。佢咧換拖鞋，着好自己對鞋咧，正常係撳掣開門嘅，佢係唔撳掣。佢棟喺度，擰住面就係等我哋而家挨住撳住門口嘅女女，同佢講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またお待ちしております，就係咁咯。佢係唔撳掣，佢着完鞋棟喺度咯。然之後等你講完呢一句，佢就好冧咁笑一笑，跟住就撳掣走啦咁樣。咁你話係咪服務性行業未龍？好難形容佢嗰個樣同表情，咪就係爽完。行出門口好冧，好滿意，有啲鹹濕 feel 咁樣，擰住面望住我哋嘅 staff 啦，即係我哋同佢講啊，多謝你，再見，下次再嚟啦咁樣，跟住就會答我會再嚟㗎咁樣，跟住就撳掣走咯。咁我講呢個客人咧，佢咪唔撳掣等你講拜拜嘅。咁咧我就想講，啱啱拍呢條片前啦，佢係嚟咗一次嘅。而嗰次咧係唔知點解突然間好忙，同埋有貓唔舒服，咁所以佢走嘅時候咧咁啱咧，我哋冇人撳住對門同佢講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またお待ちしております，即係冇人送佢走啊。咁係試過一次啫。我經歷完嗰次我就係諗死啦，佢會唔再嚟嘅？佢會覺得呢度冇癮啦，可能唔再嚟啊！即係啲服務性呢啲咪就係咯，服務性未濃嘅店鋪，你俾唔夠滿足感佢下一次咪唔嚟咯，佢唔爽爆嘅下次咪唔嚟咯。咁我哋就 miss 咗一次嘅，呢啲咪就係小樽貓 cafe 趣聞，服務性行業未濃，咪就係好似你去完啲101啊、泡泡浴啊嗰啲啊。即係然之後走嘅時候，啲女咪就挨住對門係咁同你講：你幾時嚟啊？多謝你啊！你要再嚟啊！咁樣嗰啲咯，係咪呢啲味？係咪呢啲服務性行業係咪咁㗎？係咪咁㗎？貓 cafe 趣聞2：蘇空露腰夾 pet 之地。你哋知唔知道貓 cafe 好多嘢睇㗎？有蘇空露腰夾 pet pet。咁點解咧？咁因為呢度咧有好多情侶嚟，咁可能嗰啲情侶係啱啱一齊啦，又或者係未一齊啦，即係溝女階段定係溝仔階段。咁佢哋會嚟呢度玩，咁而啲女咧，即係大部分都係日本妹，咁啊戰鬥格嘅，好戰鬥格 feel。咁佢嚟咧最常發生有啲咩情況咧？卡哇伊，卡哇伊，卡哇伊，跟住佢會摸貓㗎，跟住就會嗡到勁低啦。跟住個胸就跌晒半個出嚟咁樣，同埋你會睇到啊，即係一定係睇到㗎啦。佢咁樣嗡低摸貓，咁就會成日有呢啲嘢睇嘅。卡哇伊，卡哇伊，卡哇伊，卡哇伊。咁同埋我啲貓會走到好高啦，咁佢哋就會成日舉高嘅手啦，即會露腰嘅，係好頻繁地發生呢個蘇空
跌胸露腰嘅情況。哇！隻貓係好高啊！咁亦都咁講啦，因為佢哋會摸貓嘛。咁我哋有啲貓喺地下嘅啫，咁佢會點咧？就會趴低，即係兩邊一齊做跌胸夾劈。咁成個 shape 係女性嘅 shape 係出晒嚟嘅，即係你會望住佢咁樣去摸貓，然之後不停卡哇伊卡哇伊嗰刻我就係我哋啲 staff 就喺度睇邊個卡哇伊，我隻貓卡哇伊定係你 show 緊你卡哇伊？卡哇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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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所以喺貓咖啡係勁多呢個即係掃胸啦、露腰同埋夾劈嘅情況。貓咖啡應該對呢班戰鬥格嘅女士們嚟講係一個好地方嚟嘅，可以展現到佢哋有愛心啦、錫貓啦，亦都展現到佢哋嘅身材啦，有前有後，有得掃腰、掃胸、掃劈啦。咁呢一個情況係呢一班女士們話俾我聽，咦，原來貓咖啡可以咁用㗎。咁所以貓咖啡趣聞2：掃胸露腰夾劈之地。日本貓咖啡趣聞3：拍拖聖地調情地。當一對男女入嚟我哋貓咖啡喺收銀嘅時候，好睇到佢哋嘅感情狀況同埋身份嘅，即係例如啊，好多情況發生就係並唔係真係情侶咁樣一對嚟，咁啊一嚟到啦就要俾錢啦，咁所以俾錢嘅時候就會出現好常發生嘅情況，就係你俾錢係分開俾錢定一齊俾錢啊？咁呢個情況咧，個女仔會靜一靜。跟住個男仔咁一齊俾錢，跟住個女仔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嘅反應噶，例如哎呀頭先食飯你已經俾錢啦，你請我啊咁樣啦，即係有類似呢啲反應，我哋就知道佢哋未一齊嘅。跟住個男仔就話OK 啦，我請你啦 OK 嘅咁樣，跟住就會俾錢啦，多謝即係勁冧咁樣多謝個男士啦。咁呢個日本貓咖啡調情地溝女溝仔之地咧，就唔係我哋講嘅，係啲客人將呢度定咗呢個位出嚟咯。咁我相信曾經有客人係因為咗追女仔嚟踩場嘅。咁係點咧？我有個客人咧，就嚟咗4次，頭嗰3次係一個男士嚟嘅啫，咁就踩場 feel。咁第4次就帶一個女仔嚟嘅，咁佢踩得場就了解晒所有嘢，亦都咁講啦。我間鋪有一個得力嘅 staff，嗰個係邊個咧？骷髏。因為嗰客嚟咗3次啊嘛，咁佢第4次帶女仔嚟嘅時候咧，喺門口骷髏已經衝出去扭晒 pat pat 搖晒尾咁樣啦，跟住個女仔話：哇，佢認得你啊，佢識你啊嗰啲啦，跟住就好威咁嘅樣啦，已經俾錢啦，俾錢嘅時候就佢平時係 one day pass 嘅，咁嗰日咧問佢買咩 ticket 嘅時候咧，如常地個女仔係靜咗，跟住個男仔one day pass 咁嚟到就介紹貓啊，即係攞嘢飲啊，有啲位就好得意嘅，見到佢會扮攰，即係個男士唔知係咪真係攰啦，咁佢會有啲攰同扮瞓着同眯埋眼嘅狀態。咁個女仔就有影佢相嘅，咁我諗個男仔應該知道佢有影相啦。咁即係總之擺明溝女或者溝仔咁樣嘅。咁仲有就係好得意，因為佢溝女溝仔同埋呢個地方佢熟悉啦。咁佢 one day pass，咁所以佢出去。咁佢出去要翻嚟，咁翻嚟嗰刻其實要攞佢張 receipt 話俾我哋聽，你係收咗 one day pass 嘅錢，所以你要再入場咁樣噶嘛。咁但係佢喺呢度走嘅時候，同個女仔講：我哋去食嘢啦，食完嘢翻嚟啊。佢話嚇翻嚟啊，你要 keep 好張 receipt 喎，好似咁。佢話得㗎啦，唔使啦，我係靠練數，即係佢係個樣就認到我㗎啦。我有個樣，我篤個鼻就識可以俾我入嚟㗎啦，咁樣嘅意思，即係我都聽到嘅。咁咧跟住佢出咗去食嘢啦。跟住就食完嘢翻嚟好快嘅啫，個零鐘。咁我咧有一個 staff 就係靚女 Misa 啦。咁靚女 Misa 就醒目啲嘅，咁佢梗係認得佢啦。佢一出去個零鐘就翻嚟，係咪先？咁佢就冇問佢攞張 receipt， 即係冇特登再開聲攞 receipt。咁所以佢兩個一翻嚟嘅時候，Misa 就攞拖鞋俾佢啦，攞翻佢頭先用開嘅 locker key 俾佢啦，即係已經認到佢係 one day 嘅客人，佢再翻嚟，跟住個男仔就好威咁嗱，我都話我係篤個鼻，我都話我係個樣就認證到我可以入嚟㗎啦，咁樣個女仔又係好威啊，好叻啊你咁樣嘅 feel 啦，咁所以佢係特登應該係踩場，然之後帶女嚟溝女嘅。貓咖啡趣聞4：勁嘴唔停。日本都算係一個檢點同有規矩嘅國家，但係喺呢一間日本嘅貓咖啡裏面，
勁嘴唔停情況不停發生，有強吻，有啲唇膏勁深色同埋勁多唇膏咁係咁嘴，係咁嘴，係咁嘴。我呢度啲貓咧好乖噶嘛，跟住啲客人咧係勁捉住我啲貓勁嘴咯，係勁嘴，我淨有質疑過，哇！我隻貓咧成塊面係咪都係唇膏嚟㗎？我咁 feel 到佢黐立立喎咁咯。喺呢間貓咖啡有勁嘴唔停嘅情況。但係其實喺日本好多嘅貓咖啡，你係唔可以抱貓啦，唔可以嘴貓噶嘛。但係呢度我哋任嘴唔嬲嘅。貓咖啡趣聞5，明明係貓咖啡，但人客點名要狗。喺日本嘅貓咖啡入邊有狗，可能得我哋嘅啫。呢度有隻守護犬骷髏。有啲人客係嚟到嘅時候問骷髏喺咪度啊？骷髏喺咪度啊？佢幾點翻工啊？因為有時咧骷髏好攰啊，好眼瞓，咁所以我哋開鋪嘅時候咧，佢未落嚟。點解？因為我過嚟會開鋪，會準備開鋪嘅嘢，咁所以好早帶咗落嚟。咁但係佢太眼瞓同太攰咧，咁我就唔稱佢落嚟住啦。我就執晒嘢，開晒檔，做咗一輪嘢，咁可能晏晝啦將近，咁我先帶佢落嚟。咁所以早嚟嘅客人就會問：骷髏喺邊啊？骷髏今日唔開工啊？咁樣啦。咁試過有個客人同佢女女嚟到啦，一嚟到就話：咦，我想問骷髏喺咩度啊？我個女係過嚟揾骷髏，即係佢唔係過嚟揾貓，佢係揾隻狗嘅。跟住我就你等一陣啊，去散步。我咁樣同佢講，去散步，佢散完步就翻嘅。跟住我即刻翻去，跟住同佢屙個 V 轉個圈，即刻翻嚟俾個小朋友同骷髏玩咯。咁同埋有時有電話打嚟嘅，星期幾咧我過嚟嘅。隻狗喺咪喺度啊？又或者嗰日我過嚟，隻狗幾點先喺度啊？咁咯，即係有人打嚟問嘅。呢度係小津貓咖啡貓傳說之丁，我係呢度嘅老闆負資產老闆娘。今日同大家講咗呢度嘅日本貓咖啡趣聞，係咪冇諗過喺日本貓咖啡裏面咁多嘢睇同埋咁多事發生呢？希望我嚟緊會有更多呢個貓咖啡趣聞系列，講咁多真實嘅嘢俾大家知。有時間記得過嚟呢度小津貓咖啡玩啦〜